下邊呢就係跑馬地一帶嘅景色啦。今次嘅行程嘅終站就喺呢度啦。上咗山頂呢，同大家再介紹。好，繼續上路，從第二個角度呢睇一睇呢個條尾順山。如果根據指示呢，呢條路呢度上山就啱噶啦。呢邊嘅山勢都好靚啊！好啦，開始上呢個獵高順山啦，唔係呢個，係行呢條路呢個，順住再上。望落去呢，就係淺水灣嗰一帶。配水庫啊！如果照咁睇呢，應該就行錯路啦。獵高順山，獵高順山，呢度呢就配水庫。而家我哋就喺配水庫嗰度。咁應該如果依住呢條山路行呢，咁隱蔽呢，應該上唔到山頂嘅。冇辦法啦，翻頭先起步嗰度，再重新揾嗰條路，應該係屬於呢一條路先係上山。喺個艇呢度啦，行呢邊路先係上山，先係上呢個獵高順山。獵高順山嘅微波發射站。山頂嘅地方呢，得唔多呢嚿我都唔知咩嚟。呢嚿呢，老實講我真係唔知咩嚟。不過行前啲呢，個景色係相當之靚嘅。哇！望到晒下邊深水灣啊，遠啲嘅淺水灣，一大嘅景色啦。嗱，呢一個呢就紫羅蘭山。雷達站嗰隻鑊，微波發射站。呢個我背囊啊！
好啦，繼續向前行。上嚟就喺度上嚟㗎啦！香港維多利亞港嘅景色，中環廣場、中銀大廈。嗰邊咧就係北角嗰邊啦。又望到筆架山，筆架山就係呢個啦。係山頂嗰邊啦。天氣好蒙下。嗱，咁頭先呢，我就喺依度開始，一路經過呢條步路徑，行到呢個位，再跟住上山，上到聶高順山山頂，沿路落返嚟，跟住而家我行去邊度呢？我打算呢行返去呢個涼亭呢度，然之後呢就順住呢條路呢落返去呢一個丫叉位，然之後翻轉頭呢。行返去呢個繞過金馬倫山嘅山腳呢，行返去呢個中峽道，落返去灣仔峽嘅，係啦，大致上嘅情況就係咁樣啦。就係金馬倫山，未到山頂嘅，真係山頂呢就喺嗰邊嚟嘅，棵樹阻住。咁呢，呢個涼亭側邊就有一條路呢。就可以落返香港仔，同埋可以翻去呢個中峽，即係翻頭先嘅起點步力徑嗰個位，灣仔峽個頂嗰度。呢個金馬倫山望唔到山頂。頭先嗰個配水庫，其實嗰個配水庫呢都有條小路嘅。好啦，翻返去中峽嗰邊。呢度呢，我又覺得幾靚喎。金馬倫山、聶高順山，望唔到山頂。個配水庫好似冇清咁啊！揸定先啊！好啦，用喺第二個角度睇睇個聶高順山。頭先呢，我就喺嗰度行落嚟㗎啦。